Hello，大家好，九龍就係 Jason 啊！我而家嚟到係九龍同一個好核心嘅地段，就係衙前圍道嗰個係銀聯閣，介紹一個係好巨積嘅複式單位。嗰、個室內啦就有係3000幾尺啦，有成係4個廳，係5房4套。咁另外有一個花園啦，另外就再係2個車位，淨係呢啲門面都贏晒啊！我哋而家睇下呢個單位啦，令我諗起係啲北歐啦，或者係北海道一啲嘅度假巨型嘅客廳，睇下呢個四方方。非常之巨型，咁偏廳啦，可以咁講啦。咁呢邊都好大嘅，啱啱呢個位置啦，係一個類似星盤。咁呢度可以譬如話，有時啦係出邊啦 barbecue 啦，入邊呢個可以係作為一個嘅備餐區咁樣，好有係氣氛嘅。再望一望啦，嗱呢個就係客廳。客廳隔離呢個位置啦，就係嗰個係飯廳區。咁先有一個係嗰個 powder room 嘅，就係嗰個係叫做 open kitchen 啦，一個 island 就側邊啦三邊都係有晒嗰個係櫥櫃。咁呢邊就係嗰個飯廳區，哇！呢個飯廳區等於好多人嗰個巨廳㗎啦。廚房啦就係 extend 出嚟啦，就係佢有一個係洗手間。咁洗手間呢個就係一個係姐姐房嘅。咁姐姐房呢邊咧就有一個係叫做係工作間啦，呢個可以做 laundry 咁樣。咁呢個門出去啦，就係可以陪姐姐買餸啦，行翻入嚟呢個位置咁樣。呢個偏廳行出去啦，就係嗰個係700幾尺花園嘅。呢個啦，其實都好大嘅，不過佢就冇種啲嘅花啦，完全係一啲嘅石屎啦。咁呢邊鋪咗一啲嘅戶外屋。呢邊行過嚟氹氹轉咗，仲有好多。呢個好似係一個魚池屋苑啦，都係一啲嘅紅磚牆，都係好高貴嘅，好有英倫啦嗰個係風格嘅。上咗嚟啦，咁頭先下邊啦就有係客廳、飯廳加一個係偏廳。咁呢度啦上到嚟有個係家庭廳喎，唔算好大啦，但係譬如呢個同下邊咧係分開咗。譬如上邊啦可以譬如細路仔啦喺度，譬如打下機啊，或者呢個係一個溫習室咁樣。望緊嗰個啦，實嚟咧就係喇沙書院嘅。咁呢個啦就係第一間房，呢間係唯一間房咧係冇浴室嘅，咁比較細啲。咁但係咧其實佢其他房非常之巨型。呢個啦一個套房，對面啦就係喇沙書院嘅，佢啲衣櫃都係帶少少係原木窩咁嘅色嘅，簡約路線。咁呢個就係嗰個第一個套房嗰個浴室嚟嘅。呢個乾濕分離，呢個係企缸啦。咁呢邊就有個浴缸嘅，非常之係巨型嘅。走廊另一邊係3間套房，我哋先睇咗呢間係叫最細嘅個樓梯嘅位置。咁呢邊就係望緊佢嗰個喇沙書院。啱啱而家做緊啲嘅裝修，裝修完之後咧就應該好靚嘅。咁譬如見到嗰啲咧都保養得好好嘅嗰個浴室。另外呢個套房再大啲，入到嚟啦，先係一個非常之巨型一個嘅浴室啦。呢邊係一個嘅衣帽間嚟嘅，後邊呢個啦就係一個四方方一個嘅枕區啦，可以放床。望緊下邊衙前圍道呢邊向東為主。最後呢個係巨嘅套房，入到呢個位置啦，哇！呢個成個巨廳咁樣。咁個枕區啦可以分好多個區域㗎。佢嗰個設計都幾特別啦，見到嘛？嗰個窗咧全部係喺邊個位置啦？係 curve 嘅。呢個主人套房嗰個目測嗰個深度都有係30幾尺可以咁講。咁就都仲未完㗎，呢個仲有一個係特大一個嘅衣帽間啦。咁就呢個啦，就係嗰個係浴室啦。銀聯閣呢個複式啦就減咗價，可租可售嘅。如果大家想上嚟睇就隨時飛嚟Jason姐，下次見。